砂鍋入邊加入大頭蝦同埋花螺，你即將解鎖一道我哋中國台灣火爆夜市宵夜檔嘅胡椒花螺蝦。聽講呢個菜啊已經火咗30幾年啦。其實我哋喺屋企做一啲都唔難，而且味道呢真係超正噶，真的好吃。這樣子做，這樣呢就沒那麼單一，有蝦有螺，吃起來就更過癮了，太好吃了。好吃到殼都不想放過。嗱，我哋揀羅氏蝦呢，就要揀呢啲蝦頭呢度呢係紅色嘅，咁咧呢啲呢就隻隻都爆膏嘅，食起身呢先夠香㗎喎。咁咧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將啲蝦腳啊、蝦鬚啊、蝦槍啊呢啲全部都剪咗佢。呢啲參口嘅地方呢，一定要剪乾淨，咁樣食得先放心嘅。嗱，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喺個蝦嘅肚仔呢度啊，剪翻一刀。咁樣剪呢，一嚟呢又比較方便入味，二嚟呢煮出嚟啊就顯得大隻好多嘅。嗱，我哋啲花螺呢都要清洗下佢嘅喎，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佢表面有好多黏液嘅。咁呢，我一般都會放啲鹽啦，同埋呢都會放翻啲生粉入去，咁樣呢揸洗一下佢。嗱，咁樣揸洗過呢就會好乾淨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再沖一沖水佢就得啦。嗱，咁樣清洗過嘅花螺呢就洗得好乾淨噶啦。嗱，我呢度準備咗10克嘅白胡椒，呢度呢就加咗5克嘅黑胡椒嘅，黑白胡椒加埋一齊呢就更加香一啲嘅。仲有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啲蒜蓉，咁蒜蓉呢可以多少少都唔怕嘅。嗱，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將啲黑白胡椒放入個盅嗰度去舂碎佢。嗱，如果我哋屋企冇呢啲盅嘅話呢，都可以用保鮮袋，然後呢裝起嚟，用木棍嚟揼碎佢都得㗎。嗱，我哋舂成咁嘅樣就得啦，有啲顆粒感呢，咁樣就更加香一啲。嗱，我哋一共呢就係將佢分為2份嘅。嗱，呢一半呢，我哋就要調醬汁嘅，咁呢就要加翻2圈嘅豉油，再加翻啲蠔汁或者係蠔油都得嘅，再加翻1茶匙嘅砂糖去提下鮮。嗱，呢個呢零檸醬汁呢就調好啦。嗱，砂煲呢我哋就燒熱佢，然後呢就放入食用油，先放入呢一半嘅胡椒粒。嗱，啲胡椒粒呢要炒一炒佢，咁樣呢啲香味先可以激發出嚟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加入1半嘅蒜蓉入去。嗱，將啲蒜蓉呢同樣都係炒出啲香味嚟嘅。嗱，好啦，呢個時候呢就可以加入羅氏蝦啦。嗱，啲花螺都倒埋入去。呢個時候呢就兜佢幾下，嗱，跟住我哋淋入1圈嘅米酒去激發出香味嚟。繼續兜多佢2下。跟住我哋就淋入啲醬汁。嗱，呢個時候冚蓋焗一焗佢，焗佢3-2分鐘就可以開蓋啦。最後呢，我哋灑埋呢啲蒜蓉入去，再嚟翻啲葱花。呢個時候呢，再快速兜多佢幾下，將胡椒同埋蒜粒嘅香味炒出嚟。嗱，好食嘅胡椒蝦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啲花螺呢就已經入晒味啦，花螺同埋蝦呢同胡椒粒真係好夾嘅，做出嚟嘅呢個味道啊真係超級之好食。沒想到之前一直做蝦，現在還能加花螺，因為花螺跟胡椒也是很搭的。是不是？對，真的好好吃。其實很簡單的一道菜，但是呢，絕對是會成為你餐桌上的一道拿手菜。